呢個小小海豚已經落咗水啦！咦，原來就係 Julian Wong 喺呢度。好25米啊！喂，嚟啦！嚟！哇，OK 喎！都有第3啊，好嘢！第2、第4啊，好，第四衝線，50米嚟㗎，喂，又錯咗喂，冇搞錯，記錯咗啊又，喂，做乜又返轉頭？記錯咗50米啊！跟住真係搞笑。